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遠日空間嘅裝修熱知識。我哋今日講咩？講裝修預算應該要點規劃。裝修預算嘅規劃其實嚟源於業主我哋自己嘅生活習慣啦，同埋各種嘅喜好要求嘅部分。我哋設計師其實就係引導業主將所有嘅需求挖掘出嚟，攤喺陽光底下，我哋去選出比較重要嘅先解決。因為有啲時候未必話個人預算咁充裕，可以滿足晒所有嘅需求。但係我哋設計師嘅專業就在於我哋挖掘完需求之後，可以幫你解決最主要嘅問題、次要嘅問題，我哋可以留到日後我哋有預算嘅時候再處理都可以嘅。所以我哋點樣去揀裝修公司，點樣去規劃你嘅裝修嘅新嘅屋企呢？裝修公司嘅選擇係非常重要嘅。其實你可以參考下我哋有啲案例啦。我哋喺做緊規劃嘅時候呢，未必話要做滿晒成個空間嘅，因為有啲嘢呢，其實可以留待我哋以後去發展啦，或者3到5年內未必用到嘅嘢，我哋未必要做住先，去幫業主去減輕我哋喺預算上面嘅負擔。如果2026各位有裝修嘅需求，可以先過嚟睇睇啦。我哋係遠日空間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免費量尺啦！